大家好，呢個 video 係講緊我哋上 online PT 嘅時候有啲乜嘢需要準備嘅。首先啦，呢一個係online 嘅會面啦，我哋要有個 online platform，請大家下載 Microsoft 嘅 Teams，唔係 Zoom，係 Microsoft 嘅 Teams。要下載，因為我哋約好時間嘅時候，我會 send 條 link 俾你哋嘅，你哋必須要下載咗先可以去到個 meeting 嘅。咁呢個係軟件上面要準備噶啦，咁硬件係啲乜嘢咧？Mat yoga mat，好多時候我哋練習動作嘅時候會喺個平面嗰度係瞓啊、坐啊、趴都好，你需要有一張席去保護自己。如果我哋 meeting 嘅時候，我見到你喺張床咁樣度練習嘅話咧，我就唔教嘅，因為床嘅承托力係好唔平均嘅，有可能你練習嘅時候會傷自己，呢樣嘢我唔做。yoga mat 一定需要。第二啦，你哋要花時間去準備嘅就係一個Pilates ball。呢一個 Pilates ball 咧，喺 Decathlon 嗰度買，即係迪卡龍，全港唔同嘅區域都會有噶啦，只係39蚊。我陣間會send 翻啲 link 嘅資料俾大家啦。誒、大家請諗下，你呢一個 online PT 嘅價值係幾高？咁39蚊嘅投資咧，麻煩你同我買咗佢。呢個波嗰個誒可以做到嘅動作嘅變化可能性太多，咁到時我哋上堂就會知道噶啦。另外仲有cushion 要預備，just in case 你需要。咁大概係呢一個咁樣嘅厚度啦。如果呢啲太得意嘅唔中意，唔捨得坐上去嘅話咧，咁你就要揾另外一啲 cushion 啦。係啦，有啲乜嘢可以做 substitute 咧？就係呢個沖涼嘅毛巾。沖涼嘅毛巾係要大條啲嘅，要有厚度嘅。有呢個都有少少稍微薄，但係要大塊。你唔好攞塊面巾咁樣俾我，最好有嘅話就預備2條啦。用污糟咗嘅可以去洗。如果你有 yoga block，你可以預先話俾我知，但係不需要額外去買。最緊要係一個Pilates ball。好啦，跟住我哋講下我哋嘅 set 位啦。我哋呢個溝通咧係雙向嘅，咁你要揾一個角，你要揾一個角度，令到我可以睇到你做動作睇得清清楚楚。例如我趴喺度做動作嘅時候咧，趴喺度做動作嘅時候咧，呢個長度勉強都可以接受嘅，由頭至到膝頭哥嘅位置要睇到。當然你空間許可嘅話咧，誒，空間許可嘅話咧。空間許可嘅話，可以影晒成個人就最理想啦。但係 otherwise 頭至到膝頭哥底下呢個長度係需要嘅。咁坐喺度嘅時候啦，我要睇到你坐喺度成個人嘅 alignment 嘅，咁樣就睇唔得晒啦。要由地下至到你個頭呢個位置。咁所以咧，你上堂用嘅用具咧，我會覺得first of all 最理想嘅話咧，就係電腦，因為你可以個 mon 咁樣去調校個角度啦。其次就係 tablet，又或者呢兩樣嘢你都唔係咁方便嘅話，你要有一個電話，好好咁樣承托。電話係你嘅準備功夫最少，但係有可能上堂嘅時候，你會有啲唔方便，因為你 set 咗個電話，我可以睇得你好清楚啦。但係當我做解釋嘅時候咧，你就要成個人又嗡翻去睇我去解釋啦。咁所以你自己要去好好選擇有關電話去晾。我諗咗一個方法，點樣可以好好咁樣去晾穩呢個電話咧？最好當然係你嘅 tripod 啦，你嘅 tripod 可以夾好個電話啊，調校角度啊，咁有個支架。我 otherwise 一啲唔線嘅嘢，一個雞蛋格，我啱啱諗好呢一個都可以嘅，咁樣去調校。你唔可以喺一個平面完全冇嘢咁樣咧，佢會好跣噶。咁記得啦，我哋上堂嘅時間只係得60分鐘嘅啫。你越你喺上堂之前做足個準備，就好過
到時我要等你喺度啊，要點樣教個電話啊，又喺呢度又喺嗰度，又要啊，同埋個波可以吹脹咗先，係啦，咁就等你去預備嘅嘢咧，時間都係一路咁過嘅啫。咁係咁多啦，有問題就可以話俾我知啦。咁好期待同大家見面，再見。